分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哋就要見證古卓文新歌 MV 廣告嘅登陸 Sogo 嘅日子。咁而家咧，大家見到咧，就已經有好多股份咧準備緊啦。大家唔知道咧，一陣間咧，佢會係10點之後咧，會幾多分鐘之後會播嘅。咁不過我哋咧都喺度 stand by 緊啦。咁亦都，我哋而家喺呢度位咧，就準備等佢嘅誕生啦。希望一陣間咧唔好咁多巴士經過啦。個個又返工咧，個個又阿姐姐仲係俾你啊！咁講翻呢個 MV 咧，其實登陸 Sogo 呢個 Mega LED 嘅屏幕咧，其實真係唔容易嘅。咁因為我哋一路都經過好多嘅困難啦。咁例如點樣去處理咁大型嘅一個影片啦，咁同埋咧就係要經過電檢處啦，咁我哋需要10幾日嘅時間去批核啦，咁亦都要係合乎佢 Sogo 對我哋嘅要求啦，咁例如好多嘅硬件上嘅要求啦等等嘅，咁仲有就係要一定要有一啲嘅批准啦，即係例如一啲嘅。其實而家開始咗㗎啦嚇，咁一定要攞到，譬如佢license 嗰啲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係10幾日之前咧已經準備好㗎啦。咁等到今日啦，呢個時刻啦，咁而家已經開始有廣告咧喺度做緊。咁但係唔知佢會隔幾多個先至會係出一次古卓文新歌 MV 應援呢一個廣告喎。咁我哋拭目以待啦。而家係第2個廣告嚟嘅，因為呢個實在係太大啦。咁咧其實咧基本上咧都影唔晒啊，嗰個一個wide angle 都影唔晒。同埋呢個係第3個廣告嚟嘅。咁每個廣告咧應該係持續30秒。留意翻咧，其實有啲廣告咧就係中間係動畫，即係影片嚟嘅，側邊咧就係一啲嘅譬如字啊，或者係一啲嘅標題啊咁樣啦。咁就有啲就喺左邊，有啲喺右邊嘅。咁一陣間你哋睇下我哋嘅廣告咧，會係擺喺邊個位啊？大家有啲驚喜。呢個係嚟緊咧就係第4個廣告啦。咁聲音咧就唔係好大聲㗎，因為我諗係因為公共空間嘅關係啦，即係唔能夠太大聲，加上現場咧環境咧就比較嘈雜嘅，即係其實個聲音咧就唔係十分之大。咁但係我相信阿張文嗰個 MV 咧，因為佢嗰個節拍非常之強勁啊，咁所以咧就應該係聽得清楚嘅。咁其實爆少少料俾大家聽啦。其實當日咧，我哋做呢個 MV 嘅時候咧，佢係要求我哋個聲音咧係要控制喺某一個 level 之下嘅，即係佢都唔想太大聲嘅，因為佢都好驚，即係會影響周圍嘅環境咧，可能有啲標準要達到嘅。呢個已經係第4個廣告，嚟緊係啦。